家見到今日出晒燈，唔知咩料啦，一樣大單嘢。Jacko 揾得你嚟咧，就梗係有啲意見想問下你。你以前買二手車，新車嚇撈咗咁多年，我想問你攞啲意見。因為咧月尾我就準備去日本一轉，咁台150萬 cash 港紙啊 yen， 咁就去嗰度買架車。你知啊，Dicky 佢哋個個都運架車過去，我唔捨得運啲車過去，我嗰度嘥錢，咁不如攞嗰嚿錢去入 brainstorming 下。係啦 brainstorm 下，睇下日本買咩車。你150萬，即係大概7萬零蚊啦。你會揀咩？喺香港買，我包夫包夫唔咁香港有啊？香港有小盤同埋棍波多，都係嘅。阿包夫佢哋喺日本係唔知點解好似有個信仰咁樣。你日本揸架包夫，然後你有咁多嘢賣，揸去料，係都係呢個畫面。虛榮咯，虛榮。而家我哋開官一睇下先，595位會係150萬呢啲價錢，平嗰啲就係，貴嗰啲都要200-300喎。300，如果300萬我買架595我都開咗162，自動皮。自動皮咯，自動皮唔諗啊，仲有機會係左仔喎，佢177萬，其實真係比我想象中平喎。呢一種車平過香港玩咯，香港好貴啊，好浪價啊。香港嗰啲前期500都未叫595嗰啲，都嗌緊10萬8萬㗎，隨時10萬8萬啦。如果你棍波質素好嚇，但係意大利車我真係有啲拗啊，好老實講。有細買細喎，咁人哋都揾㗎，得個股東過去啦 ，Trapper 咪就係真係呢啲阿巴夫我揸過，嗰啲做工好曳。德國車咯，德國車咪德國車我有諗過 Alpina， 但係 Alpina 應該買唔到㗎啦。貴喎。係啊，你去量去到盡啦。揸去雙根，揸去雙根係咪要有個下樹嘅問題？即係 Alpina 香港你真係冇正式引入㗎嘛？其實好多都係咁樣水貨，但係你睇佢幾多至幾多啊？182萬嘅，呢個已經係最平。Benz 啱唔？好舊嗰啲咯，林德信嗰啲咯，但係我覺得你係落車定係去周遊列國先？我覺得周遊列國就梗㗎啦，喺日本 road trip。但係更重要係，即係我覺得架車都要有少少實用咯。我 S1 喎，S 咁平嗰啲 S1 134萬 yen。其實呢啲車我喺香港係唔會諗，但係唔知應該去到日本個膽就壯大咯。哇！呢個 AMG 179咩嚟㗎？呢啲咁平嘅，有冇零件車嚟嘅？哇 ！Alpina 都少貴喎，都10倍喎。咁呢啲係呢啲最新啊嘛。喂，但係呢架 E90嘅 Alpina B3 200萬 yen 都係歐筆，即係呢啲唔使諗啦，仲未計整。但係點解 S1 咁平嘅？145萬 yen， 4程，但係得幾張相啫喎，得4張相，同埋有冇車檢啊？整備冇，保證冇，話乜都冇，難怪啦。係咯，一跳已經去到200幾，真係唔得。因為 Benz 真係唔得。190E 啊，媽！揸上中明山，揸一嚿。你有冇上過秋名山啊？最近一片死寂喎，佢仲靜過尖沙咀喎。做咩啊？你嗰邊邊住我做咩啊？睇緊啊！綠係呢都吸引，不過香港都有。係咯，我即係同樣都係幾萬蚊車啦。喺香港你即係啲人當你湊四啦，但我覺得你日本揸嘅呢啲車，人哋當你 Sugar Daddy 喎。咁當然我係咪即係追求呢個感覺咧？有少少嘅，咁我係咪想做咧？唔係嘅。所以，喂，調轉頭，你係咪想鎖定喺日本買架歐洲車？咁你喺日本買日本車好理所當然啦。有少少咁嘅諗法啦，因為我喺日本揸歐洲車咧個感覺咧好優越啊。呢排咁。練馬嗰種即係進口車嗰個感覺，我幾 enjoy。即係揸埋左仔啊！嗱，你揸架左仔就有個 concern 就係收費。唔係啊，翻唔到嚟香港，一定翻唔到嚟香港。你唔通你搞越車南下咩？即係拎大陸就出唔到牌啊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即係 target 翻右軚，只不過係睇下有冇邊一架係香港又少，佢值得玩啦，有啲換味咯。其實綠係呢啲咧，我係一路都好中意嘅，但係好似有啲唔係好拉更，當個個都身輕如燕咁樣去玩喺日本買。係啊。即係呢個有啲雞肋，哇！但係好齊 option 喎。有時睇到呢啲就幾開心咯。因為香港呢啲寶馬好齋㗎嘛。但係日本呢啲 full option 真係歐洲車享受啊！我而家睇緊一架，你哋熒光幕唔知
都有機會睇嘅，就係 Up 呢架值得。香港有一架係日本水貨自動波嚟嘅，之後仲有一架 GTI 做咩啊？係咯 ，Up 咧就香港其實應該以我所知最主要應該得兩架，一架正常版，一架 GTI。日本就冇普通野獸波 Up 嘅，得自動波。所以睇下有冇得諗佢。因為其實一睇呢種咁樣嘅輕型車咧，我亦都有諗過即係可能辣椒啊、AutoWorks 啊、必仔啊呢啲，但係 Up 就真係好似偏門少。同我細個咧讀大學嗰陣咧，好中意呢架車。我成日都喺度幻想，哇！如果我買得到，舊款呢啲係咩啊 ？Lupo 咧其實係好過癮喎，係嘛？好老積啊個樣。喂 Lupo 其實都買到喎。冇呢架嘢，我覺得搞笑啲喎，咩引擎嚟啊？Lupo GTI 係咩計嘅咧？好似係 NA。咁我記得1600舊，應該係 Golf 係125匹嘅1600 kg。喂，其實就但係咁細架咁100，其實係㗎，其實佢真係 Up 嘅。中速後呢個有啲似迷你版 R32啊。我覺得呢架過癮好多喎，但係難揾件我驚呢個嘢，始終年份舊，冇 warranty 嘅㗎。哇，差5萬，霉爛殘喎嗰啲。Lupo 我覺得可以一戰。幾多錢 ？Lupo 我啱啱睇咗個 GTI，就咁車價係60萬。yen。嗯。咁即係可以攞多60。咁當然你可以直接買架靚嘅啦，唔需要咁將就啊。因為其實咧 Lupo GTI 係某一間香港人開嘅租車公司都有租嘅，租俾人落 check。咁佢係最入門嗰個 class 叫做換味，我唔質疑佢嘅，佢一定好玩嘅呢架車。只不過係佢機件唔會話好複雜嘅，但係我唔知等件嗰個係啦，即係當你想一心諗住去玩，佢跪低咗，咁你又真係阿巴夫改裝件齊啫，冇話整件齊喎，係嘛？啱咯，以改代修啊！哎呀，嗰啲你唔係咁，我以前係咁，我而家唔係咁啊，我而家係整好咗再改啊。Up 咩 Up 係比較啱心水少少，不過呢個日文網即係我都係焗住睇漢字。係人哋真係好 detail 喎，呢啲網邊度有得撳驅動 MT？我今日見到個係 N1 RS，你真係見到啊 ？N1 RS 喺香港啊，喺香港 N1 RS 快唔快啊？快啊，就係吸引你㗎。因為 N1 RS 啱啱出嗰陣，我好記得我嗰陣喺弘益就租咗架 N1 Turbo CVT，即係普通版啦。其實都幾好揸嘅。之後佢過咗冇耐，日本就出架 N1 RS 棍波6速棍，但係我睇個價錢好貴。當年如果你要新車打稅嚟香港，講緊好似25、6萬定27、8萬，好貴，貴到離晒譜。咁我唔知，我都冇諗呢架車好耐啦。咁所以依家望一望，我唔知點嘅 trim level。N 直接撳棍波咯，驅動方式 MT， 哇！一撳頭揀喎，一撳由自動波棍波 narrow down 到去棍波咧，就得返198部啦。全日本啊 ，N 6速棍，橙色189萬 yen， 手續費7萬1。但係呢架又呢個 GDM 咯，係啊，你係求其即係領入一間 Honda 都有件證，係啊，同埋 in production 嗰種。你玩到唔開心，我諗賣喺日本，但係就冇得威威咯，即係你要喺落本木。係啊，佢就冇呢種咯。佢有冇啊？冇。但係嗱，我覺得佢兩Up 同佢都畫風上好似，但係 Up 就係有種高級嘅進口車嘅身份。嗱，但我哋其實咁樣睇未必係最平呢，個始終都係等我哋睇28卡，人哋日本出名係必場嚇。唔知有冇機會可以揾到啲平啲嗱，大家着集先講一下。而家我哋睇緊 Up GTI 輕車啊，即係呢啲落車就好玩啲啦。AutoWorks 係一個選擇，但我唔係好甘心。係啊，因為好似係呢個真係罕有。我試下轉一轉，將嗰個搜尋嘅條件變咗85萬 yen， 之後再係棍波，睇下出到啲咩？嗰啲車棍，即係唔係攞嚟跑嘅。有 Fielder 咯 ，Corolla Fielder 咯。喂，輕咗機嘅好跑我諗，我哋香港都覺得係。豐田我唔會諗嘅。係咯，不如諗下啲唔會諗嘅車啊，會方便啲篩除咗。呢紮車嗱，凌志唔會諗啦，豐田唔會諗啦，日產諗啦。日產有好多好得意嘅車，但係要我真正白銀用呢個 quota 去買，我又真係唔捨得。係啦，即係我當你可能遇到個好似韓森 President 咁靚嘅，你夠 budget 嘅，日本你都唔會有零件。
仲未計佢哋可能嗰啲牌費啊嗰啲可能又貴咧。新車冇，近20年冇一架日產值得冇啊，好坦白咁講冇。咁我又撳咗去邊？好難用啊！我唔識睇日文啊。咁掃把佬啦，嗱，掃把佬呢個就係棘啦。若果我未買呢嘅時咧，掃把佬絕對係 top of my list。哦，咁唔係啊，咁你如果你不顧一切嘅，好貴啊！好玩唔好玩啊！係咯，玩啦，五寶啊！你有盤有盤，要陀螺就陀螺。如果唔驚整 Clio 就 Q 正喎，172。172燒針口燒針口，爆雞嘅爆雞。價197，好靚，可以。掃把佬我老實講，就算喺日本，我唔係好夠膽，我冇人脈去即係去檢查。唔識講價文，唔識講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障礙咯。大法咁玩唔得冇玩，揸過啦，講嘢好低 B。唔得 Copen 咧，嗰個問題係我點解唔買660先？係啊，說服唔到㗎。佢真係說服唔到㗎。佢係有好多 criteria 嘅，佢可以有棍波嘅，佢硬頂開篷嘅，佢係一個 K 卡嚟嘅。咁但係個駕駛體驗啊、坐姿啊、舒適性啊，完全唔係我想要嘅嘢咯。都唔得。舊甲蟲過癮嘅。我突然間諗到隻難嘅，買個灰色嘅甲蟲，灰甲蟲，灰甲青。新甲蟲咪有架 R，應該買。香港都有嗰架。係咩？黃色嗰架嘛。我唔。唔係，你講緊係咪大尾翼嗰架？係啊。嗰架梗買唔到啦。嗰個買唔到。嗰架係左仔3.2 V6 4驅。日本可以講交咁多啦。我都唔係好中意嗰架車。如果係咁，我買架 Outsider 得啦。其實 AutoWorks 係好多選擇咯，喺呢個 budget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backup 中嘅 backup 咯。咁你咪 turbo 咁樣嚟定性。嗱，咁其實我哋而家睇緊嘅車全部都係嘅。咁你 up 又唔同。up 係歐洲車咯。點解我 low key 想玩翻VAG 嘅車咧？其實因為我覺得佢哋喺西方國家咧好多改裝方案好靚，改得幾好睇。咁喺日本，你先會有嗰種進口車嘅優越感啊！你喺香港其實都只係一架福士。咁我覺得係日本呢一個地方先可以有嗰種味道出嚟。唉，但係點樣撳咧？點樣撳去150萬 yen 去輕咗機會一撳好嘅啫。睇埋辣椒咧。雖然我好，我識得個牌子喎。佢最近好嘛？喂 X90啊呢架，個頭尾同個車頭同車尾一樣樣喎。謝霆一窩蜂。係啊 Cappuccino 啊。係 Billy 仔。哇呢架啫。EP3德國架風翼得唔得，買唔到。好貴。平成 ABC 最貴就係 AutoZam。幾錢？30咗㗎。AZ1 嘅。.4 Turbo 棍波慳油。唔係你講咗點解唔揀辣椒仔嘅？我冇講點解唔揀。講下咯。其實點解唔係好想考慮辣椒仔嘅原因咧？係因為點解唔考慮辣椒仔嘅原因其實都頗簡單，因為香港好多。咁揀佢嘅原因當然有啦，啱 budget 啦。你去買改裝件，當地係基本上而家係最盛行嘅年代，要揾乜都有。某程度上都係宏益租車嘅錯，因為呢啲車全部香港都有得租有得玩，我都玩過晒。如果你叫我飛千里迢飛到過去，都係揸熱誠咯。冇啊，冇乜熱誠，即係我不如租啦。咁你有咩車有熱誠啊？唔好講樣先啦，樣你揸架林德信嗰啲 Benz 出嚟都有樣㗎。有嗱 Benz 124，我覺得係啱 feel 嘅，但係要旅行車，房車唔得。但係啲飛得㗎。如果係去124個方向就唔諗呢樣嘢㗎，真係純粹諗 road trip 舒服啊，裝到行李啊，同埋唔怕有錢。其實貴，但係喺日本就真係抵啲咯，鋸啲啦。咁其實124嗰個路線仲有另一架車，日本仔好中意 S-Class Volvo 啊 ，Volvo 240。但係 Volvo 240咧，我有預感我會揸到猛咯，因為馬力真係削啊嗰啲車。我諗棍波會 OK 好揸咯，但係如果你話呢個陳年自動波，我會有少少保留。嗱，而家睇埋 Cappuccino 啊，係咪 Cappuccino？ 500幾萬架車啊！唉 ，MX 嗱我話你聽，我喺度立個 flag。我喺呢個 trip 度，我買咗個 MX， 我正衰仔，但我照睇下我買唔買到，應該係買到啊！嗱，其實19萬8 yen 都會有一架 MX 5嗱，164.3嘅呢個 ND。或者應該咁問下，如果係一架 M 嘅
配備 page 裝啊 ，NC 會考慮下，令啱你改啱嘅。，我而家正就碌到嘅 NC。咁其實點解我咁抗拒 MX5咧？唔係我唔中意 MX5呢款車，MX5其實係好好揸嘅，只不過咧，唔知有冇睇過個巴斯光年個 meme 啫，即係一排巴斯光年啊，喺阿爾玩具倉度一排都係巴斯光年。呢一個就係我眼中，如果你平時去 MX5 車聚，就係一排巴斯光年，灰白色 RPF1，佢講阿毛佢換咗拎咯，所以咪。 ，OK，佢波箱都爆埋，佢都唔揸啦而家。即係呢個車係好好，我唔係話佢唔好嘅車，但係只不過係咁一街都係，我就唔係好中意。但係啱啱見到呢個 NC 有啲心動。點解咧？講下。軟頂係啦， NC3。呢個睇下年份先。喂 RX 我都中意。8咧？ RX8你實買到㗎，但係你邊度整先？即係你實有地方識整，但係你唔識嗰啲即係。溝通唔到。你幻想係一個外國嘅 YouTuber 嚟香港買車啊，求其買咗架車，拎去一間車房，隨時都黑店俾人鋸到一頸血。可能佢但係轉子都係棘嘅。不過只不過轉子應該要去轉貨。嗱，呢一架就07年，56,000公里，6速，咁咧2000cc 即係大機器啊。佢吸引在佢係軟頂棍波，應該當年比較高 option 嘅版本嚟嘅。佢係有原裝呢隻 BBS link。我咧就好衰嘅，一見到 BBS 星咧就勾硬心軟啊！即係你一見到改都唔使改，即係好靚啊，好公子，就原裝咁行出嚟啦，係好靚嘅呢架車。咁啱 budget，咁你又諗畫面啦，咁啊六本木唔係話唔得咯，自我感覺良好啫，係啦，人哋都係覺得你臭死，係咯。咁你話 ND 其實係買到嘅，咁 ND 你話係咪一個好嘅車？梗係好車啦，但我唔係需要喺本木玩嘅，我唔需要啊。租車得啦，我問下冇揸，借嚟揸都得啦。犀利，揀唔落手即係 MX5，我覺得如果 MX5 我會比較有興趣就係真係 NC。我覺得其實 NC 係一架 road trip 其實會舒服，一架車夠大，同埋香港盤唔係話好靚好多，所以呢一個我覺得會係我即係考慮嘅唯一一款。佢有啊，平到癲喎！你聽嗰啲 Jack 架，但係我係整到癲啊！當然啦 ，NB 42萬，24萬公里，1600。算啦，唔好睇，避開。若果我走投無路，我揀咗 MX5，我再翻嚟通知大家。但係大頭小鳩你嚟啊！我唔驚啊！你覺得我會唔會啊？你覺得會唔會？我都要面噶嘛，咁啊好冇面，俾你指住嚟笑。呢個 MX5 喎，香港冇咩？混一買新車啦。咁啊冇咁樣。BRZ 其實又係好好嘅車，但係香港多到咧。係呢個情況。其實皇冠咧，我覺得邊一代先？嗱，皇冠我自己個人咧係好中意04年第11代啊，171之後嗰一隻，即係 Henry Sir 嗰架大皇冠之後嗰一隻，方方地尖尖地嘅嗰隻咧，我係好中意嘅。戰車咯，係啦，係當年嗰啲隱形戰車，冇錯冇錯，嗰啲其實唔貴，但係咧我又唔識睇啊，佢呢啲日文咧一抽二楞之後，佢嗰啲圖又未必係等於嗰架嚇嗰個 generation，咁我大概咁平嗰啲嚟睇啦。其實如果你話皇冠嘅話，我有幾有興趣就係 F 列版啦，跑版，之後黑桃木、黑絲絨、銀灰色車身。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幾有 feel 嘅。一架桃紅色嘅咩啊？桃紅色？哆啦 A 夢賣廣告嗰期啊嘛。呢喺香港真係好漏打嘅，我覺得。但係有一架。係啊，但係喺日本我覺得好似冇乜問題咁樣嘅喎。都係嘅，其實都買到，不過就點解唔係我想要嗰個 generation 嚟嘅？如果Sierra，可能就係應該係買到嘅，但係嗰架車咧，其實175萬啊，我覺得唔係好值呢個。104萬 yen 都有。係咪原裝先？係。咩顏色？黃色。好多錢。我話你聽，我哋夏天去唔好搞，熱到啊！嗰個同巴斯光年嗰個奶罩啊，唔係嗰個頭罩一樣。有冇黃色？黃色就有啲興趣啦。好，睇下幾200萬。Ask 佢係擺咗喺個 collection。S660其實係買到嘅。你有興趣啊？我有啲㗎。你有興趣接手啊？其實係喎。青色。我覺得幾靚。你青色唔得㗎，貴嘢嚟㗎。青色係後期㗎。又點解我今日冇揾 Jacko 嘅其中一個原因係咧，呢條友咧，佢一嚟口水佬啦，
二嚟就成日都話想買多架車。接貨王。係啦，咁我就睇下佢接貨嘅傾向，大家可唔可以傾得埋欄？即係到我喺日本啊，都叫做周踩爆嗰架車啊！冇啊，踩爆即係揸夠啦！大家去日本嘅時候都叫有足夠嘅回憶啦。咁之後你負責喺香港攞翻慰安婦翻嚟，負翻個責任。負翻責任。咁咯。哇！太空車都買到喎。得喂。VA Cross 啊 Isuzu。喂 VOVS 有冇得諗啊？二式機器。悶。要冇乜興趣。豐田啊，即係如果你話豐田，我好有興趣，我係想揾到一架 VI 開篷，有幾靚先。我要極品咯，即係如果我用得呢個錢，我一定要買到一架係。但係後座唔緊要唔嘅。緊要。嗰架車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就好似富加咁。嗱講真，若果你預期買 Figaro，我真係建議買 VI 喎。嗰架車起碼Echo 件，你真係你走入去求其一間零件鋪，你要做個 service，你要換呢樣換嗰樣，佢都做到。起碼唔係日產啦。起碼唔係日產啦，其實 Figaro 我揸過嘅，幾得意嘅架車。但係哇，我淨係諗起你要跟迫力咧，嗰啲車4隻都好似係鼓啊，定前碟後鼓都問嘅。同埋啲日產3菱生鏽係梗㗎啦，最慘係嗰啲零件咧斷㗎啦。會買 Echo。唔好玩啊！唔係啦，玩得唔爆嗱 Echo 我有睇過私底下，我有用我自己點解咁平嗰啲架？呢個 Baby Blue 喎 ，Baby Blue 嘅 S660。130幾萬嘢，聲稱係棍波，撳入去睇清楚啲，驗明佢個正身先。哇，八個㗎，得3張相唔係好可靠喎，好似啊唔係齊相。MT 唔知乜副，可能加減波嘅意思。難怪咧，其實日本仔都唔係傻，佢哋知棍波係值錢。6速啊，呢個158，其實買到，但係咧就19年咯。如果你入香港，你係咪話幾多年唔入得啊？咁啊，即係問啦。20年車幾錢？20呢一架182，其實都唔係好貴，但係呢一架6速 MT OK，其實相宜嘅660個價錢，但係就去旅行就一定要租多架車啦。即係你一條友4座棍波嘅嘢。都係，其實我唔知大家留唔留意到我嘅喜好咧，其實係中意實用車為主。好似660咧，如果你話買660咧，我諗一個比較有都係雲益租到。又係啦，但係一個比較有意義嘅畫面就係你哋可能可以 cap 翻我當年 long term 嗰架車，就話啊好希望有一日可以買得到呢架車，記唔記得還車嗰陣講嘅？但係咧咁講啦，6年啊，嗰條片都拍咗，同依家嘅長大咗啦，即係長大咗個心境唔同咗。嗰架車，我話咧嗰架車最令我叫做心淡係咩咧？到我有一次拍架 Caterham 對 S660，青色嗰架，我係揸嘅 Echo 去換架660，咁樣嘅，所以到我擺低個660，再揸翻 Echo， Echo 都快過你，我一有呢個咁我就覺得，唉呢架車都好不勝講嗰 feel，係啦，好難再適合我啊。咁當然啦，你話 Honda Beat 其實都係660嘅 Roadster 啦，其實只係同一類型嘅嘢，不過再輕啲再舊啲。即係 Beat 仔又得唔得咧？Beat 仔咧，我喺澳洲。Agent 哥阿Alan 借咗俾我揸，喂嗰架車有唔同講法 ，raw 好多因為 raw 好多，同埋冇電子輔助，哇濕地打橫咁，之後仲要獨立風杯，即係3隻獨立蝴蝶葉，再斑馬凳 Gadgets 音響，我覺得撳嚟睇下啦 ，B 仔好平我話你聽660真係收唔收咧？收過我啦肯定。黃色嗱，我覺得660咧。首選一定係黃色啊、墨綠色啊呢啲噶啦。你話紅色我問地，黃色我係好心動嘅。雖然好似 Linus 架車啊，但係黃色 Beat 仔我覺得係最 iconic。原裝音響有整備喎，即係有 MOT 有驗車紙。91年已經入得嚟啦。呢一架車咧就 wild card 啦，你哋背住個電腦睇唔到，但係呢一架 Element， 你哋快啲唔准問 Element， 你估下呢個係咩車廠嘅？係啦，車元芳，唔係大路定細路先？大佬大廠4大車廠。Honda 萬事得。Honda 嚇 Honda Element 形容下係點啊？佢係一架差唔多 RAV4 大細嘅車啦。RX8 門 RX8 對開門。係。
四方成個盒咁嘅。CRV 咁嘅咯。CRV 底盤冇錯，CRV 底盤但係四方盒，內籠係用潛水料做嘅，同埋膠地氈，所以佢係預你架車直接揾水油肥嘅。咦？好似話會復刻呢一類型。Honda佢自己搞掂嗰盤數先啦。而家四驅嘅，有啲雞肋四驅咯。其實點解我 OK 呢個我好 OK？點解我會諗佢咧？我要同大家交代下，因為我細個咧有個損友叫阿 Victor 仔，咁咧阿 Victor 咧就佢係冧班嘅，佢係95嘅。咁咧當年我小學3年班遇到佢咧，由於佢冧班啦，咁所以佢教曉我好多嘢嘅，即係人生第一次講粗話係佢教啦，之後睇鹹片係佢教啦，之後3年班喎。係啊3年班喎。總之係一個損友，而家好乖嘅。但係點解咁深影響咧？當年係 best friend 啊嘛，咁佢屋企咧就玩車嘅。當其時我嗰間小學咧冇乜人屋企係有玩車，咁佢當年戰績彪炳個屋企，即係有我嗰隻 Legacy 啦，之後三菱嘅 Airtrack Turbo 啦，正喎。之後 Pajero Evolution 啦，Element 啦呢架啦，最勁22B。22B STI 車牌嗰架22B 就喺屋企嘅，真係好鳩屎嘅。因為當年佢老豆揸住個22B嚟接佢放學，簡直即係文泰咁樣。係啊，好震撼喎！仲要喺度食住支煙啊，喺學校門口咁樣食煙，好型。咁Element 我就係咁識，佢成日同我講 Element 咩 Element 啊咩車嚟㗎，即係哇咁嘅樣嘅，咁就從此有個印象。康打車有咩玩？Honda 我覺得Beat 係會係一個 good choice 嚟嘅，N1 RS 係一個 good choice。頂攞個頂走。掉須整蠱王係咪啊？劉青雲嗰套係嗰架嘅雞肋咯 ，RAV4。Audi 用嘅咩啊？A6 Oro。哇！你唔知呢個 budget 你買到嘅 A6 Oro 全部都係墳墓嚟，完全係墳墓嚟。迷你倉。最平嘅路想買唔係 pick up 都唔得。真係冇愛呢啲車。你諗下偏嘢。泰國 style。哦，係啊，其中一個我想呢架車做到嘅嘢就係由廣島揸去北海道。不如買晚先。我冇信心啊！一講港島我就咁浪漫嘅，係咪先？你知唔知萬事得咧？佢一隻車係好平 ，Wagon 萬事得6 Wagon 咯。油渣全部都仲要係，但係你咩油渣 Skyactiv D 係出咗名會自爆喎副機。同埋油喺日本揸油渣怪怪嘅。但係佢哋都多人揸喎。但係如果你整咗架好靚嘅 RS8咧，你好斯文、好原裝，襯4條 link offset 好靚。哎呀，唔使整嘅 RS8 晨早買咗啦。萬事得121，哇都唔平喎，96萬幾喎。即係話好得意，但係你一諗到港島去北海道就唔得意啦。係咪紅攞隻紅？可以抬過去喎。冇啊，其實而家睇咗咁耐咧，我覺得short list 啊可以 N1 RS Up GTI。講到邊啊頭先？係咪要講係啦？港島上北海道，不如揀間舒服啲嘅車啦。咁以前我哋上大陸都係坐 Echo 㗎。唔好玩啦，一日半日。嗱講真，如果加個咁長嘅 road trip，你哋冇可能唔租車咯。咁啱唔啱先？咪租車還租車啊！但係點都會揸到嗰架車㗎嘛。唔係買多架仲抵好啦，多謝嗰度。咁即係點啊？如果賣翻出去㗎嘛，買兩架啊嘛，買兩架75萬。一架係 cool car。唔緊要，你講話舒服啊嘛。嗱，日本 GT 以我所知咧就唔係好貴嘅。幾錢啊？而家睇下 Century，喂，一嘢打爆機啦！咪打爆機梗係好啦。咁但係我唔知即係其實我覺得所有車平咧都一定有啲原因嘅。點解一架Century 作為日本國寶會咁平咧？我覺得係需要探討咯。嗱，咁賣架翻嚟探討下咯。打爆機喎。OK， 嗱，佢係105萬 yen 起步啫。睇下。即係 N1 RS 都貴過佢。我哋撳最平啦。嗱，最平119。得咗啦。嗱，呢架咧好型喎呢架。呢個 OK，呢個寫住有整備啦，有1000公里嘅 warranty。呢個後邊有嚿嘢。咩啊？
咦？佢有隔板嘅喎，因為後座係咪？哇！仆街靈車嚟嘅，我擺工材嘅喎呢架，喂，不如有一世買一世，不如試下咯。威緊喎呢架，係啊，真係見威緊喎，原來威緊嚟喎，有梯嘅喎。擺行李一流喎呢架，呢個真係係啊真係行李車喎。係啊，成嚿木擺落去喎，跟住跌出嚟。我話但係呢個，喂，原寫住零購車搬送嘅，哦，二人乘，二人係咯，兩座位，真係兩座位出嚟。呢架呢嗱，如果佢出到牌咧，我諗真係香港獨市啊！我可以進軍呢個殯儀行業，破地獄。一齊啊！我其哋實唔係一件壞事嚟嘅。我覺得唔係壞事，因為其實我成日都喺度，我好細個已經諗啊，我死咗，我唔想坐啲5000車喎，我好唔型喎，即係嗰啲藍色嗰啲咧，即係 Benz 又好攬啊嘛， Benz 有，咁但係又冇乜咁特別啊嘛，係啦，即係一係就 Jack 搞嗰種，但係 Century 靈車呢一個咪打爆機咯，真係打爆機。嘅係，係一嘢打爆機喎唔係，因呢為我呢架上哇幾型個箱，威緊喎真係係啊， ，Century 威緊喎，125萬英可唔可以啫，改翻有冇四座啊？舊木車中泊咯佢。係咯，瞓翻好多嘢。都係瞓喺度啫。嗱講真，你唔即係唔係罩記呢啲嘢咧？我覺得其實裝修下應該 OK 嘅。但係用過好多裙好多，災過好多。冇好多能量係嘛？好多能。我覺得冇嘅，我覺得真係你坐巴士，有啲風水好嘅人坐過，風水唔好嘅人坐過，咁都好多能量㗎。上落客咁多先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冇乜關係。佢係做得好，即係其實係做得好。呢架車係佢嘅功德啊係啊功德，佢嘅功自己係啊最係個氣場係發。所以我諗佢嘅最 V12，尾運我諗佢載嗰個係啊功德係好犀利嘅。我諗佢嘅 V12都應該精神過人，有好多人保佑佢。再整到直出頭，呢一架我中意世紀啊！你諗下，哇！由港島揸去北海道喎，揸去架世紀喎。但係淨係坐兩個。唔係你揀嘅可以坐。我話你聽，呢架你去銀咗啲人驚咗你，去代大客。佬都唔夠膽揀。我諗代客好泊車有氣勢喎，真係。好有氣勢。原來係諗住買靈車。喂，其實呢一架都嗰個古仔啊，古仔係充足嘅，我覺得係即係如果話純粹以做 content 啊，要 wow factor 呢架車，我覺得係癲嘅，即係去日本買靈車啊，世紀靈車。之後再翻嚟揾食喎，呢架可以唔係啊，你淨係講買靈車呢三隻。天王級靈車㗎，天王級靈車，OK 嘅。唔係話睇上佬成日同我講話，你30歲就會起大運，你嘅事業就會更上一層樓。我冇諗過係做靈車先破18層樓，再上翻去，連上18層。原來你係做靈車起家嘅，跟住係咁收購啲靈車係嘛？世界各地。我覺得呢個嗱，我真係唔係，就算我今次唔買，我諗我呢一個一世都會買架靈車翻嚟係嘛？人一世買一世，我諗點都要試一次。唔知使唔使攞牌嘅香港？不如同你去九龍殯儀館咯，試下咯，試下做咩啊？揸靈車咯。但係嗰啲50零啊嘛，二叔叔啊嘛。嗱講真啦，平嗰啲世紀係得嗰幾屆啫，唔係靈車咧就係呢個。步走啊！我有個 friend 屋企做殯，問佢有冇興趣買架 Century？佢可能有興趣㗎。唔係嗱咁講，如果你大佬有冇興趣接架 Century？唔啦，咁大 CC，唔係啊，靈車嚟㗎，爺爺咁樣啊。可以睇下喎。個問題係靈車喺香港行，佢哋行油渣㗎嘛，除非你 Benz 嗰啲啦。V12即係佢哋有錢真係同燒金銀衣紙一樣咁快。唔係咁呢個 service 嚟㗎嘛，見功咁德，你見功德。係啊，咁你都係有要求嘅人先會坐架咁嘅車㗎啦。我有咁嘅要，唔係坐。突出唔該摸摸先。即係要求我有，未到啫。咁但係呢一架車，我覺得係咁係唔關個成本事㗎，關個價錢個 package 事啦。我哋要睇多2次破地獄先，睇下點樣去 package 咁樣。點知買 LS6？睇完之後 RS4 嚟嘅。 ，RS4 sorry。但係即係 Century 係嗰平係有原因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冇咁着數嘅。S-Class 唔諗啦 ，S-Class 咧雞肋在嗰個位咧，你玩花生燈 W20就冇意思嘅。瘦啦，電子嘢啦，冧避震啦，
基本上可以衰嘅都會全齊嘅喺嗰啲車身上。光燈嗰個咧， W140係有啲興趣嘅，大澳嘛，揸大領但係貴啊！咩同埋嚴格嚟講，你買唔到 LS4啦，你只會買到 Sales 啊，你只會買到豐田版。咁嗰啲其實我諗即係稍為靚少少嘅，都已經可能去咗 Car and Life， 去咗連依度，或者出口去咗啲 Collectors Market。誒，我哋爭啲三菱嗰部叫咩 Debonair 係唔係滾搞啊！三菱自己都唔記得自己做過咁嘅車啊！即係唔得。冷門到你係成龍都養唔掂啊！唔係喎，成龍得喎，唔整咪得咯。係啊，佢用完即棄都可以。係啊，掉咗落去。我哋睇下 S Class 150萬已經買到咩好嘢啦。其實講緊 S Class 喺日本你真係玩咩 generation 都有，只不過係夠唔夠靚咯。嗱 S320講真我又唔係好甘心，我起碼都500。 500著名歌手，起碼錯我可以真係買架頭文字 D 同款嘅 S350咯，喺酒店出嚟咯，即係為咗影呢一幕嘅就買呢啲車。我幫你揾個下樹咯。演員大樹下，S500、S63試樣，唉啲假狗唔諗啦，真係唔唔諗啦。好玩啦。 AP 啊，哇咦！我諗 AP1 就 AP1而家應該會貴咗㗎啦，冇應該唔會再有嗰啲10零萬盤，即係咁望下咯。我諗香港而家都係10零萬啫 A P 啦。嗱，係平咗㗎，其實178萬最平嘅 S 千，抵喎。但係應該仲多啦。如果係揸，唔係唔得。真係 AP1。 D G S 啊哇！佢 Olins 線， ，D S 呢個嘢真係好粗。有 Olins 避震，應該真係 track。我見條胎好厚，似係有飛下嘅。基本嘢咯。哇！但係好殘喎， 86買唔買到冇拆啦？晒啲嘢落。唔登86啊？梗係唔得啦！都唔得啲美國佬同你死過啊！我直覺覺得呢架車唔係跟呢張凳嘅，長時間都。咩凳？佢27萬公里冇可能係呢個損耗程度，喺以前應該係筒凳，拆咗凳，拆咗再裝翻上去。係啊，賣車又攞翻原裝凳。係啊，似係嗰種27萬公里。其實你話呢啲4000玩得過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佢冇大撞過，但係都歐筆啦。二嚟個樣其實真係同你預期中揸住好靚仔 S2000係會有落差咯，所以唔好真係買最平嗰架啦呢啲車。其實我之前睇寶馬咧，我有一架車我覺得係正嘅，就係嘅 Coupe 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就算我唔買都要分享俾大家睇，好平嘅，都幾平，好靚咯。好靚，唔係你諗嗰代喎雙門。 ，Chris Bangle 嗰隻係啊，呢一啲啊，睇下嗰隻大拎，咩㗎？645，但係咧645個問題，佢我識得有個好有錢嘅朋友啦，佢係揸呢一隻車，新車揸到而家，揸到早幾年，但係佢都要放棄，係因為嗰架車根本係冇零件。佢話嗰隻太車淨係得645係可以用到嘅，咁所以係啦，總之同其他寶馬係完全係唔共通嘅啲嘢，咁所以嗰架車買唔到零件焗住湯咯。咁我心儀嗰架就係咁嘅樣，淺藍色，有大餅呢啲好似 concept car 咁樣嘅拎啦，即係原裝嘅，好企理630i，有架開篷咯，我記得好似做，但係睇下幾靚，呢個係咪真係？不過我知呢代寶馬個最大問題係就係電壓咯，你耐唔揸佢一定死，一定着啲曲啊，着啲燈你彈，所以如果你話呢架車我係長期攞嚟揸嘅，就話 OK。都可以考慮下，但係如果你話擺到壞啊，我仲有一架車我想睇，唔係女人車，我乜都好啦，乜都睇下啦。如果買到 G， 買到個老人，都正喎，20嗰都拆咯，得唔得？F11咧就買到嘅，一定買到，但係普遍都係523i 就力水爭啲啦。？40買唔買到？買而家差佬用緊嗰隻買唔到。E400咧 E400 wear 緊少唔多，我523好，523削得滯咯，我覺得。睇下唔係，哎呀，我唔識人喎喺日本，即係同埋寶馬鏡啊，寶馬唔係真係好吸引，尤其是佢哋喺日本嗰啲 spec 咧靚過香港好多，就算你揸嘅 F11咧，啲嘢都會吸引好多咯。喂，買埋呢個肥佬添，連個 sales 都擺埋出嚟，所以你就冇撈啦。驚！我而家都擺埋你出嚟喎。驚啊523米。嗱，如果你講舒服咧，我覺得呢個其實係一個係嘛？咁佢定 Benz 哦，暴龍嚟嘅喎，
絲絨籠嘅 F11，可唔可以衝過嚟睇下？你去裝嚟睇下，好得意喎！喂，呢啲日本 spec 嚟喎，真係。有啲咁嘅嘢嘅咩？日本 M Sport 可唔可以睇 M Sport 不如睇下咩棍波寶馬啦，還都係棍波寶馬？喎，即係唔係最新。棍波寶馬其實興趣我不大，會唔會有130i 即係有嘅棍波，然後有布籠咁樣？我覺得係有，但係香港都有呢啲。香港冇布籠。其實有都係日本入翻嚟咯，所以其實我唔怪大家揀翻啲好大路保守嘅車嘅喺現，因為的而且確咧，你唔識人整嘅時候，你揀呢啲冷門車都係揾自己老襯。咁咧頭先聽從意見啦，我哋就用一係棍波去揾啦。揾到嘅130i 嘅，又係 Henry Sir 有過嘅車咯。我好中意呢架車嘅130，即係講緊 E87軸距短後驅 NA。其實如果你講你講嗰個情懷價值，我覺得呢架車有嘅。同埋我其實好鼓吹啲人玩啲非 M Power 嘅寶馬。我覺得呢一種大 CC 非 M Power 嘅寶馬係好好揸。襟啲啦，其實佢衰極都係漏油嘅啫。冇咩大奸大惡嘅，係咯，或者整咯。其實呢個幾奇離喎，不過有啲似喺觀塘影咯呢張相，知唔知啊？係架車都似喺觀塘嗰啲出現嗰啲車啊，考明街車房嗰啲，去篤機好窄喎後座。再擴大嗰個啦，咁不如揀5架，跟住就又問下啲觀眾投下票咁樣啦，不如。好啊好啊，就我哋而家都睇咗成個幾兩個鐘啦。不如一人講一架先咯。N1 RS。你投 N1 RS。係。皇冠兩座版，唔係 Century 兩座版。玩得咁偏啊！阿巴夫唔敢。咁係咪邊個觀眾投親係咪買先？唔好喺度鬥最多喎。假民主嚟㗎呢度。講下啫。皇冠兩座版，你唔係真係想睇水晶啊咁樣。嗱，我幾多次我講啦，好嘛？再嚟講。好，聽你聲。N1 RS 必仔。必仔啊！係咧。阿巴夫。我係 Up GTI 之後 N1 RS 之後必仔。之後先到595，都未必係，可能唔係，都先到595。揀多架。595你係唔中意部車595我595啊，我係覺得好棘啊，件事好棘啊，因為我知基本阿巴夫一定會壞嘅嘢，你最基本cam 帶一定要換啦，定期之後冷氣又一定會壞㗎啦，咁仲未計可能個手抽又斷，呢樣爛嗰樣爛。後期好啲㗎嘛？19年、20年嗰啲。江山易改，係嘛？本性難移。啲意大利小龍 DNA 改唔到㗎。佢咁多年都係咁衰就係咁衰㗎啦。所以我對佢係驚多過乜。你寶馬唔驚咩？寶馬咧都驚，咁但係驚少啲咯。大概都大路車啊嘛，同埋零件都要流通啊。我想問下，可以 swap 咗嘅，即係譬如加附即係4AG 嘅蓮花。咪有，唔係呢個錢咯。其實嗱，最衰我哋冇錢啫。如果唔係你話多少少 budget 嘅話，其實係海闊天空嘅。咁但即係我個人比較主張就係你喺嗰個 budget 揾最好嘅嘢，就唔好嘗試越級挑戰咯。即係你拎住你拎住一嚿水，你唔好諗住食好好食嘅壽司咯。即係一嚿水，你不如食一個平民美食好過啦。即係一嚿水。一嚿水雪豬鴨好貴喎。唔係，即係可能咪做皇帝咯。係咯，加白 option 啦。係啦，類似嘅 concept 啦。所以點解咁即係我哋係咪應該攞150萬買一架，其實值80，普遍平均價。100萬買100。係咯，類似咯。咁就可以揾到啲睇100萬。 100萬 yen 嘅錢？等先，呢個時候再睇。你唔可以睇嘅，但係嗱，其實大致上都有個畫面啦。其實應該都離不開一個棍波車仔，只不過係爭在咩國籍嗱。有意大利595啦，有呢個德國 Up GTI 啦，仲有日本 N1 RS。我覺得 N1 RS 同 Up GTI 我係15-16嘅，因為 N1 RS 佢一出嘅時候我係有心動過嘅。咁究竟情歸何處咧？咁我想問下你哋喎，投票福士定係 Honda 啊？我投 Honda。Up，因為我揸過係。Up 嘅話有例外，如果唔係就 Honda。觀眾們，我唔知你哋究竟喺我哋睇咗呢個零兩個鐘入面嘅咁多車盤，你會點樣揀？你其實可能會唔會揀翻一開頭嗰架 BBS 拎嘅 NCMX5啦？
嗰架630i啊，唔係 wagon 啦，嗰架兩座版 Century 啊，其實即係可以買到嘅車好多，但係真係符合現實同埋呢個慾望咧，咁嘅車其實一定最多人揀兩座版世紀，呢啲車推出市場咧，將佢俾人舐嘛。咁 anyway 啦，舐唔舐都好啦。我呢一個破地獄大計就暫時擱置先。等我多少少閒錢咧，我可能都會帶嗰架兩座版世紀翻嚟大展拳腳，開拓一個新嘅事業。出中環一定贏，中環有冇嗰啲咩㗎？去邊都贏呢架，一定冇北角都得，北角都得。不過一定打燈，一定讓，去邊都勁啊！一定讓你。我見過喺上好啦，就咁話啦。咁究竟去日本買咩車咧？我哋呢一刻都係未知嘅。咁若果你有更好嘅提議，歡迎留言俾我哋知啊。唔該晒 Jacko，要食飯先好嘛？好啊，食飯啦。嚟啊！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，就當然仲有撳埋個鐘仔添啦。喂，仲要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喎。